冇見，係啊，好耐冇見係我哋又有新成員啦。佢叫 Monkey 啊，係好襯佢啊呢個名。係啊，我哋好耐冇見，點解咁耐冇見咧？係咯，因為之前暑假真係好忙。暑假完咗，係完咗，9月開始。暑假都忙啊，其實。係，都叫做有少少時間。雖然我要 share 咗先。OK 好。爭啲唔記得咗，掛住講。係啦，咁我講下今日做乜嘢先開直播。咁就係因為上一條減肥嘅直播咧，咁就係肥師奶啦，咁就開始進入佢嘅減肥之路嘅。咁我哋咧都會話定期咧，講翻啲進度俾大家聽咧。咁所以今日咧都會跟進翻佢嘅進度嘅。其實都隔咗好耐啦，我睇翻嗰條片咧，就好似係都有差唔多3個月、2個月、2個幾月。係啦，冇錯。咁之前咧上一條片講咧，就係我開始咗我嘅 U 班之路啦。會唔會聽唔到㗎咁遠？聽到㗎，聽到㗎。好，咁我諗住斯文啲啊嘛，可以。好，我哋。咁我就係開始咗我 U 班之路啦。咁咩係 U 班咧？就之前就我哋邀請咗黃子教練就介紹過啦，少少啦。咁如果詳情，我哋就喺 Facebook 嗰度再繼續講翻啦。咁咧有一個人啦。Hello，有人睇啦，唔好走住啊！唔好走啊！係啦，咁咧我講翻少少感受先。咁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即係我未 U 班之前咧，其實我嘅運動細胞真係零嘅，所以我係好羨慕啊貪靚媽媽，點解佢可以長時間都唔好意思，多謝耳仔啊！呢度望鏡頭啊，望鏡頭呢度 ，Hello， 唔睇啊，佢唔 show 我哋好，唔緊要。係啦，咁可以運動得咁犀利咧，咁但我以前咧係生完係咪生完大仔咧？個身體機能更加差嘅時候咧，係丁咁多嘅運動係去到呢個追巴士都追唔到嘅。好誇張啊！係啊，追巴士係追唔到都放棄㗎啦，由得佢㗎。有陣時追到上到巴士係成個車程都喘氣㗎會。即係會覺得唉好攰好辛苦會頭暈啊嗰啲都會嘅，咁所以其實我一開始跳 U 班嘅時候我係冇信心㗎都係，咁開頭咪試玩嘅，試玩咗10分鐘咧，講真我係覺得係原來真係消耗嘅體力真係好犀利，嗰一刻覺得。我都係嘅，即係佢頭先有講話我本身個體能都 OK 㗎嘛，我自己跳 U 班咧開頭我都係試2首歌嘅，即係大約10分鐘左右咧，我都喘晒氣爆晒汗係溶咗啦，2首歌我都意想不到嘅。但係點解會你咁大運動量都會有咁嘅效果咧？其實你我都唔知啊，因為嗰陣時係本身因為我由細到大都有跳彈床㗎嘛，體操嗰啲彈床啊，咁啊覺得都係跳彈床啫嘛，好輕騎嘅啫。但係真係2樣嘢嚟㗎，因為以前嗰啲跳彈床係向上跳㗎嘛，咁 U 班咧就用力踩落去嘅，係啦，個最大個分別係呢度咯，同埋係真係 feel 到個人燃燒緊㗎，係咪啊？你都 feel 到㗎？嗱第一次試玩嘅時候就10分鐘啦，10分鐘我係覺得係好吃力嘅對我嚟講，因為我好少運動啊嘛，咁我係覺得好吃力。第一次我係跳完之後，我覺得哇好辛苦嘅，都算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真係會上癮嘅。其實我就算辛苦都好咧，你係會好快就完咗之後期待下一次嘅。咁跟住我下一次嘅時候，第2次我就已經係跳10首嘛，咁係真係靠意志去完成晒10首。但係去到第3首嘅時候咧，發覺個人咧係滾嘅，係好似燒着咗個人咁樣，係哇啲汗不斷咁流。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從來咧，就算我跑步都好，都唔流汗嘅，淨係熱嘅，熱同埋會出油咯。但係個人係唔識得流汗嘅。但係我第一次跳完 U 班嘅時候，係成件衫都濕晒咯。哇，好正啊！係啊，真係流汗嘅感覺。係啊，流汗嘅感覺。我唔知有冇其他人咧，都係唔識流汗咧。其實谷住咧係好辛苦嘅個感覺，因為你做運動，你排汗就係排毒啊嘛。咁但係你一路做運動一路都唔流汗嘅時候，其實個人會有種谷住嘅感覺，係唔舒服嘅咯。跟住嗰次哇，跳完之後即係第幾首開始？應該第4首歌開始啦，即係20分鐘啊，20分鐘到啦，係啦。咁就開始係咁流汗。咁一開始流汗嘅時候，唔知應該意志就嚟啦。因為你本身係唔流汗嘅人嚟㗎嘛，好想 keep 住佢不斷咁樣流汗。但係仲有一樣嘢咧，又好神奇嘅。咁我哋其實都有好多人問我哋，咁流完汗個身咪臭晒咁走咯，因為我哋唔建議即時沖涼嘅。
跳完 U 班大概1個鐘頭度都唔見沖涼，但係咧好神奇嘅喎，中醫上次有個中醫跳完嘅，都話其實咧我哋排嗰啲汗係冇味嘅喎。係，其實講真，啊因為開班嘅時候有10幾個學員喺度跳啦，連埋導師其實都13個人一齊喺度跳。你諗下13個人一齊爆汗，但係你入到個場係唔會覺得嗰種好臭啊，嗰啲糊味啊，嗰啲係冇㗎。唔係嗰啲味嘅。但係呢我哋查翻啲資料，再詳細講點解會係咁樣啦。同埋你覺唔覺得咧？跳 U 班即係跳緊嘅時候，可能都會覺得哎呀好辛苦啊，好吃力啊。但係咧落嚟之後好快恢復嘅，好快，係咪啊？唔會話喘成個鐘喘氣，唔會。嗰一刻會落嚟嗰一刻就會。但係好快就恢復㗎個人。係啦，呢樣嘢係好得意嘅，我覺得。同埋其實我覺得上得幾快㗎，我覺得，因為第一次我10分鐘已經算係吃力啊嘛。但係我第2次係堅持用意志去堅持晒10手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我好似跳緊嗰陣時，我會覺得好辛苦咁樣嘅。但係咧完咗之後，你又好快期待第3次啦。咁第3次其實我已經係第5手、第6手、第7手都已經慢慢上得好快，即係 feel 到自己個體能係上得好快咯。係啊，係呢個 U 班真係好容易上手嘅開頭，同埋咧好似好多人第一次跳咧會手腳唔協調嘅，好多㗎嘛。一定嘅。跟住個個都話：我跳唔到㗎啦，我都協調唔到。但係通常第2次開始咧都差唔多跟到晒嘅，除非佢突然之間有啲新動作你未做過啦。咁但係真係好快上手嘅。同埋講翻頭先你話唔流汗嗰樣嘢咧，咁因為之前都有問過中醫，即係點解會有啲人唔流汗嘅去做運動㗎喎？明明 feel 到好熱㗎喎，唔流汗嘅。咁通常嗰啲人咧，其實佢自己 feel 到自己好熱㗎，但係我哋外人摸佢皮膚咧係冰凍㗎。係啊，會。咁其實咧係講緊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嚟嘅，因為你運動其實個體內個溫度好高㗎，排唔到熱出嚟，其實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嚟㗎。都係㗎喎，因為我自己做運動其實好容易暈㗎。係啊，真係㗎！你體溫越嚟越高，但係你又散唔到熱嘅時候，其實好危險嘅。所以聽到佢話可以出得翻汗啊，可以降溫，即係起碼俾個人降溫先啦，同埋可以排毒啦，其實一件好好嘅事咯。係啦。好，咁除咗咧 U 班喺呢段時間啦，我就2個月。陣間睇翻條片先，上一條片我上次睇好似2個零月到啦。咁除咗 U 班之外咧，我都仲有做一啲weight training 嘅。咁就做一啲，即係可能大概1個禮拜就跳2次 U 班啦最少。咁跟住就1個禮拜裡面咧，咁我通常係點做咧？就係 U 班之前或者之後嗰半個鐘頭，我驚跌啊！我電話去掗咗一下個水樽。唔好意思啊，呢度有隻曳應該 OK。咁就會做一啲重力嘅訓練啦，舉下嘢啊咁樣嘅。咁因為除咗我哋消脂之外，都仲要 keep 住個啲話題太悶啦，打晒喊路啊！呢個觀眾好我唔俾面啊你，真係曳啊！咁講到去邊啊？講到去係啦，除咗消脂之外，我哋都要 keep 住增加我哋嘅肌肉。咁我哋嘅肌肉增加咗嘅時候咧，就會燃燒脂肪啊更加快啦咁樣。所以我咧就係 keep 住。如果我 U 班之前或者之後咧係冇時間做到重力訓練嘅話咧，咁我都會喺呢1個禮拜裏面點都會抽到2日出嚟係要做翻嘅。咁就起碼你要鍛鍊翻你嘅肌肉先咯。好啦，咁就最緊張咧就係你嘅進度如何咧？其實我唔想公開嘅，唔緊要啦，好恐怖啊！嗱，我係第一日跳 ，hello， 芝士唔該你。第1日 U 班嘅時候咧，我就嗰個指數係講脂肪係36%嘅。真係睇唔出喎！我之前都冇問你啊，36%。點解你擺毛巾喺呢度啊？咁咧個肌肉率咧係，你估下幾多？如果你脂肪36，肌肉率應該可能得22、23。23。係咯，其實好低喎，肌肉率得23%。係啊，其實係真係會覺得練抱嗰邊，即係我唔知喎，但係人哋話抱得多咧，其實都會有練到 muscle 噶嘛。飲食好緊要咯，所以係啦，可能就係因為飲食麻麻地啦，唔夠蛋白質啦，咁所以即係嗰陣時。生完之後可能即係飲食未咁好啦，咁跟住就開始咗 U 班同埋重力訓練之後咧，就要 keep 住埋個飲食嘅時候吸收翻啲蛋白質啦，尤其是做完運動之後一定要吸收蛋白質。咁之後咧，去到而家呢一刻，噔噔噔噔，其實咧係好咗好多㗎啦，已經。
你估下幾多脂肪？做咩事啊？你哋出晒嚟突然之間。而家係32%，哇，即係少咗輕咗4%喎，係啊，正重量啦。做咩啊？豉油嚟㗎。咁咩？我哋而家側邊有3隻恐龍。哇！好啦，你哋飲完嘢就翻入去啦，我哋要拍片啊，因為流咗血㗎。做咩啊？呢位觀眾又望住我，係啦。佢等緊你咯。跟住咧，脂肪係32%，即係少咗4%啦。咁跟住肌肉率咧，我係翻到去27嘅。哇，係啊，犀利喎，27，真係，即係兩個都係一個升咗4%，一個就跌咗4%。哇，犀利啊，真係好犀利啊！重量，如果齋重量係偽裝。呢個3出面係最靚嘅。如果講淨係重量啦，因為可能大家有好多人都未必知道嗰個分佈係點樣咧，即係個肌肉率，我覺得好難讀呢個肌肉率同埋脂肪率係點樣計算出嚟咧？咁如果我淨講磅數啦，大概10磅到啦。10磅純脂肪？唔係純脂肪，重量10磅。呢2個月裡面。好犀利啊！真係。但係我係冇節食喎。係唔可以節食啊！我哋上一條片講咗㗎啦，係啦，冇錯。因為其實喺呢段期間裏面咧，都有人咧inbox 我問我食啲咩，咁我都有同佢講，我簡單講俾佢聽，我每日食啲咩啊咁樣啦。佢話：哇，食咁多嘢！佢話唔得，我唔接受唔到食咁多嘢，會唔會肥啊？真係會肥，即係可能個概念都仲係未清楚，唔可以節食而減肥，唔可以節食。就咁樣想攞好啊，你坐喺呢度食啊！好啊，你坐。咁你喺度食啊？係啦，同埋點解我哋成日講增肌咧？即係女仔係好驚增肌㗎嘛。但係如果個肌肉率低嘅話，其實個新陳代謝就慢㗎。咁你講之前我揾張相先啊。老胡鬚。我個女喺度搞事喺度。咁咧，如果個肌肉率高翻嘅話，其實新陳代謝都會快翻好多嘅。咁其實咧，佢由23去到27，真係一個好理想嘅進度嚟㗎啦。咁但係當然可以更加好啦。即係如果女仔嘅話，肌肉率去到最好去到30啦，30肌肉率咧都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好。同埋個肌肉率其實高咗咧，會令到你減肥嗰個進度再快啲。同埋其實成個人咧會 firm 咗㗎，真係會冇啲肉冇咁泡啦 ，firm 咗啦，個線條出咗嚟。可能咧個磅數冇變過，頭先有冇睇啦？磅數可能冇變嘅，但係如果個肌肉率同脂肪率嗰個唔同嘅話咧，個數據有唔同嘅話，其實個身形都會唔同嘅。因為其實我哋一直以嚟咧都有人喺度講咧話啊，我輕咗，譬如可能我當一個禮拜，我輕咗5磅啊，好開心啊咁樣。但係其實原來節食減肥咧，即係我比喻咗節食先啦。你減咗嘅未必係脂肪喎，可能你輕晒嘅係個肌肉。咁嘅時候咧，你減肥個進度會更加慢，而且你一食翻嘢咧就會即刻肥翻。同埋會肥過未減之前。係啊。係啦，呢個因為好多人個概念都仲係覺得我減肥就係食少啲啊嘛，因為係喎，呢個係我哋以前一般人嘅觀念嚟嘅，舊有嘅減肥思想啊，唔係減肥概念。係啦，你係咪揾緊相？係啊，我揾緊我嗰張咧，你又冇喺咪呢度？我個電話直過緊啊嘛。我揾緊我嗰張少少嘅對比照。你哋入去啦，好唔好？你哋入去。冇出睇啦。唔係啊，我哋做緊直播，你哋喺入邊啦。冇嘢有乜把㗎？我㗎。入去。我㗎。係啊，咁我哋嚟緊其實我哋自從上一條片咧講 U 班之後咧，其實做乜嘢啊？其實我哋咧都一直有人 inbox 我哋問有冇得免費試玩嘅，係啦，咁嚟緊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open day。係啦，open day 喺11月25號，咁就夜晚7點至8點半，我哋會有個 open day 嘅，咁就唔止 U 班有得免費試玩啦，其他我哋核心運動啊、伸展啊等等咧都會有得俾大家試玩嘅。係啦，咁到其時就可以試玩晒睇邊樣啱你啦。咁記住早啲預約，因為真係有限人數嘅。譬如 U 班咁樣，咁佢因為我哋嗰個彈床係得14張。咁有一張係個教練用緊嘅時候，我哋即係每一場係只可以13個人，即係有限嘅。咁如果大家想試嘅話咧，就要早啲同我哋預約啦。11月25號記住啦。啊，揾到啦！揾到啦！哦，係啦。
呢個唔係而家嘅，好似係幾耐之前我都 send 俾你。成個月之前成 send 過個差唔多嚟成個月啦，即係呢個係一個月嘅成績，咁但係唔係影全身啦，但係我嚟嘅。因為我影咧咗你個肚係啊，始終咧暫時咧未去到好好成績嘅時候咧，唔敢亮相啊。咁咧我就俾睇唔睇到啊？有啲反光貼嚟，係啦，係啦，喊晒！哎呀哎呀！係啦，喊你見到晒佢個肚即係突出嚟啦，即係好似仲係有 B B 喺入邊咁樣啊狀態。呢個應該係8月份嘅。 8月份係啦，咁跟住呢個就9月，我都記得你9月嘅時係啊候 send 俾我嘅呢張相。咁你會睇到9月其尾到啦實已經扁翻晒啦，成個肚同埋有少少線條開始出翻嚟啦。係側邊腰線會明顯啲係啦係啦縮翻咗入去㗎啦，已經係。其實老實講啦，係好開心㗎啦，係啊，即係見到呢個進因為其度。實好多人咧都覺得咧最重災區同埋最難搞，佢唔想我上鏡。阿芝士啊，你唔好咁啦，好嘛？你越嚟越誇張啦，你嗡到咁埋。開心啊裏邊。好，好多媽咪咧同我哋講咧，其實佢哋最難減就係覺得個肚皮啊，嗯，因為始終生過咧，但係其實好似啱啱我嗰個效果就只不過係用咗可唔可以寫一寫俾個我啊？半月咯，唔好係俾翻你頭頭啊！尾尾當係個半月咁樣。其實我已經覺得係都好好食。其實係好開心㗎啦，講真。我我哋前邊有有感人嘅戰爭事。哦好，你睇下突然之間有人立把劍，收翻埋佢先。好，同埋講即係佢啱啱俾你睇咗佢個例子啦，1個月。咁其實我自己本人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見證嘅，真係救命！真係生完 BB，好啦，停啊你哋。係真係可以收到身㗎，唔好放棄自己係啊啊！救命！好啦，咁講完頭先 Open Day 啦，我哋 M48 有 Open Day 啦，咁跟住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有留意我個 Facebook，即係貪你媽媽日記嗰度咧，其實咧我都喺元朗度自己有開班嘅而家，咁因為始終 M48 喺大角咀啦，未必就到大部分嘅人，咁可能因為我啲朋友啊，大部分都係新界區嘅，屯門、元朗、天水圍咁樣啦，咁我哋新界有係啦，咁我就揀咗一個中間嘅地點就係元朗，咁我哋咧元朗就逢1、3、5晚上咧都有開班嘅，就係核心運動班同埋伸展班都有嘅。咁如果大家真係話唔得喎，大角咀去唔到喎，咁都可以了解下我哋個元朗班啦。咁其實而家學員有10個，10個定11個咧？其實你第一班已經好快就爆咗係啦，咁就即係聽翻佢哋嗰個反應咧，其實都真係開心嘅。最緊要同埋佢哋會覺得我哋10個人一齊做運動，真係平時喺屋企做平板嘅，可能真係1分鐘、半分鐘就已經達落嚟。係。咁但係我哋即係見到有人陪嘅時候，個意志係大好多咯。呢樣嘢係好緊要咯，同埋我哋會係比較 relax 啲嘅，即係氣氛啊，即係喺一個放鬆即係心情況底下去做到個效果出嚟咁樣嘅。同埋互相鼓勵都好。一陣間揀，陣間你叫爸爸擺低先啦。同埋互相鼓勵都好重要咯。係啊，好緊要因為咧，㗎呢個。其實我哋有陣時咧都會有聽到有啲人同我哋講話啊，其實我哋可以做啲咩運動，可以留喺屋企做啲咩運動啊咁樣嘅。咁咧好多時咧都以前好興啦，咪話跳掟多燕啊，掟多燕，泰國人嚟啊呢個。跳鄭多燕啊嗰啲嘅，咁而家就好興咧，有一個叫咩老師啊？台灣教跳舞嗰個唔知咩老師啦，咁好多都係啦，跳舞啦，或者做一啲高難度嘅瑜伽動作，咁就問我哋啊，我哋喺屋企可唔可以做呢啲啊？呢啲有冇用啊？咁但係其實我哋都真係唔建議大家去跟住電視機。你自己一個人，第一就係好似阿貪你媽媽啱啱咁講啦，即係可能一班人嘅時候，你嗰個大家互相鼓勵嗰種氣氛差好遠啦，同埋嗰個意志啦又會差好遠啦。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覺得辛苦就可以停落嚟啦嘛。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冇教練嘅情況底下做呢啲動作，其實係好危險。係，我好同意啊！呢樣嘢真係好同意，因為我哋喺 M48都會有啲學員咧嚟報班嘅時候，即係我哋都會了解翻佢有冇運動嘅經驗啊等等啦。咁其實咧有好多人都係話，我自己上網打 workout 咁啊，有好多動作㗎。咁但係咧受咗傷，所以唔敢做啦。係啊，其實最近阿 Ken 嗰個學員都係，佢就係做 plan 傷咗條腰，又係跳鄭多燕扭親隻腳。
係啊，因為真係自己你又冇塊鏡對住，你唔知自己動作啱唔啱，你覺得做得差唔多就以為啱。其實係模仿佢個動作，但係啱唔啱到唔到位咧就自己唔知道。係啊，其實做 pan 都係好咩嘅喎，即係個姿勢唔啱都真係傷好多。冇錯，好多人咬咗腰㗎，真係睇到，哎呀咬咗腰咧，成個脊椎個負荷好大㗎，所以真係你諗下受咗傷之後，其實個手尾好長啊，咁就寧願真係安全嘅情況底下去做咯。當然你望落去好似好簡單嘅啲動作，好似深蹲咁樣啦，好多人做㗎嘛，望落好簡單，但係其實好多細節位要注意㗎，係啦，所以就真係唔建議自己上網揾一啲教學。即係起碼你做嘅時候有個教練去睇住，哦，你呢個動作啱，你一來有效果之餘咧，其實你唔會再傷到其他身體嘅咩咧？應該係關節啦，最緊要關節啦。最緊要係啦，好多時都係雙關節嘅，啲動作咧，譬如做 pan 咁樣啦，如果你有少少個膊頭縮咗啊，或者隻手前咗後咗咧，其實有時真係唔知嘅，尤其是自己睇唔到自己嘅。係即係有陣時有啲朋友問我哋啦，話即係做 pan 其實係真係冇用啦，即係聽你哋咁講係冇用，其實唔係冇用，係個姿勢唔啱。係超有用咯，係好有用，但係個姿勢好容易錯，真係。冇錯，係啦。就算譬如我哋咁樣咧，就算我做開個識啦，個動作識啦，但係有陣時真係可能唔知點樣突然間斜歪咗，係自己都唔知，可能要真係身邊嗰個教練睇到話翻俾你聽，你嗰下先可以執翻正個姿勢咯。其實好多動作好多運動都係有效㗎，咁但係首要條件係你要做得啱至得咯，真係要做得啱。好似譬如鄭多燕都係有效嘅，但係又係都係同樣一樣道理咯。如果你譬如唔啱個動作唔啱嘅時候，可能鄭多燕做啱啊嘛，因為個動作，所以佢做10下已經見效，你就做100下都未見效就係咁。同埋可能有扭傷啊、揈傷啊點樣咧，好多都聽到好多㗎啦，咁所以得不償失啦，咁就。係啦，咁所以頭先講咗啦，即係M48 Open Day，然後我有班喺元朗啦。咁若果你真係話都就唔到喎，即係大角咀同元朗都真係非常之唔就腳，或者啲時間就唔到的話，咁咧其實都有私人教練嘅。喂，有人拍台啊！係咪最大嗰個瞓着咗啊？係喎，係咪最大嗰個瞓着咗？好啦，咁就係阿肥師奶啦個老公咧，佢本身就係私人教練嚟嘅。咁如果私人教練就地點啊、時間呢啲都彈性啲咯。係啦，即係你自己選擇地點啊、時間都係你自己選擇嘅。因為我哋譬如核心班啊，或者係U 班啊，或者係貪靚媽媽個班都係有時間，即係有指定嘅時間。咁但係私人教練就冇嘅。係啦，咁樣。Hello，say hello。係啦，咁就係咯，就係之後再會同你一路跟進你個減肥嘅進度啦。之後我哋應該會密啲㗎啦。係，我哋會教翻好啲時間，都唔會兩個月先。係啊，繼續陪我減肥。好，我哋會係啊，支持佢。好啊，咁我哋今日講咩？其實仲未入主題喎，我哋。仲未入主題，其實唔係嘅，主題都係都係呢個分享你嘅進度都好緊要啦，同埋咧，即係喺呢段時間裏邊咧，都聽到一啲坊間有一啲減肥嘅方法，即係我哋聽到之後係覺得好搞笑嘅，咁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其實可能好多人喺 Facebook 都睇過㗎啦，即係嗰啲標題咧會係包你1週瘦10斤2磅咁嗰啲咧，通常都係會用斤嚟計，因為大陸出嘅嗰啲文章咁樣啦。你開門咪得咯，唔使咁樣。係啦，咁跟住撳入去個內文度睇咧，譬如可能佢會講某一兩樣，肯定係呢排睇得鄭中基多。某一兩樣嘅食物係啦，咁就話好好咁樣啦。咁就係就嗰篇文章咧，其實就淨係介紹可能嗰啲食物嘅好處，但係佢有冇講其實要配合其他嘢，即係譬如我假設有啲講話香蕉好好嘅，香蕉好好㗎，又可以即係對腸胃好好啊，有纖維啊等等咁樣啦，介紹嘅好處，咁啲人咧就會睇到。睇到嗰篇文章就覺得哇香蕉真係好好喎，咁我1日3餐都食香蕉啦。係啦，一日3餐仲要每餐食2隻咁嗰啲狂食咁樣啦，唔食其他嘢咁樣啦。咁跟住哇千層腳中招，千層腳招。係啦，救命啊！你哋翻入去先啦。係啊，快啲啊！唔得。係啊。唔同你哋彈波波㗎啦一陣間。好嘢。咁你哋入翻去先。好嘢！快啲入翻去先。冇得打波波好嘢。我哋以為你瞓咗添。係啊，快啲救命啊！救命啊！我哋呢個招我哋而家講緊。食香蕉。
同埋唔止香蕉嘅，仲有其他嘅。伸入去，咁咧。爸爸好食嗰個但party 喎，但係好似仲有我哋上次嗰條片有冇講過我哋嘅飲食係應該要點樣啊？冇啦，得翻一包啫喎，食其他得唔得啊？我哋離開晒個畫面。唔好意思啊，我要處理咗啲緊要嘅事。反啊！爭啲反啊！你啲蝦條食晒？係啊，我唔記得咗上一條片我哋有冇講過，有冇講過我哋嘅飲食？咁我簡單講少少啦。其實我哋咧每一日三餐啦，一定要食啦，係要均衡啦。咁跟住咧每一餐我哋係有啲咩嘅咧？生果啦、蔬菜啦、非肉類嘅蛋白質啦、肉類嘅蛋白質啦，同埋澱粉質嘅。係每一餐都要有㗎。係啊，就唔可以話拆散。我朝頭早淨係食生果，晏晝淨係食肉，夜晚淨係食飯，即係唔可以咁樣拆散。每一餐都需要呢幾樣嘢嘅。我曾經試過咧講呢個飲食俾人聽咧，佢誤會咗，好搞笑啊！佢係以為我哋每一日食一份，食一份。係啊，我都有。係啦，跟住咧就自己好隨意咁。咁好啦，我早餐就淨係食生果蔬菜，跟住晏晝咧就淨係食肉啦，跟住夜晚咧就淨係食非肉類蛋白同埋澱粉質啦咁樣，自己去湊呢幾樣。其實唔係講緊三餐都需要呢樣嘢。冇錯，呢個係均衡飲食嚟嘅，係啦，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點解你哋食咁多都瘦嘅？咁我哋因為係均衡飲食，其實我哋個人都要有足夠嘅營養。你先至可以真係有效地建立肌肉，或者做運動都要有能量啦。即係簡單啲講，你唔可以話我唔食嘢去做運動，其實有反效果㗎嘛。係啦。你有冇試過你減肥期間有朋友同你講就你啦，食飯就你啦，你咁樣肥啊嘛？其實唔使就我哋㗎。係啊。係啊，我哋其實好。我哋可能食得多過你嘅。冇錯。其實咧個量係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啦，即係個身形唔同啊嘛。但係同埋揀食物其實都係好彈性嘅，只要你識得選擇食物嘅話，其實都可以食到好健康㗎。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即係如果譬如可能而家個概念未明白嘅時候，我覺得最重要係個烹調咯，會唔會係？都係。最重要譬如你唔好揀啲多汁啊，或者煎炸嗰啲咁啊，梗係最好唔好揀呢啲咯。盡量清淡啲咯，同埋真係少鹽少油少糖呢啲都係㗎啦。咁仲有呢段時間我都聽好多戒啊，戒糖、戒鹽、戒澱粉質。好多嘅。我哋係完全唔戒嘢嘅。係唔戒嘢。可以戒嘢。但係當然糖啊油呢啲盡量少啦，係咪？咁澱粉質係絕對唔能夠戒嘅。係唔可以戒澱粉質嘅，知唔知啊？係啊，即係呢樣嘢真係要好強調咁話俾大家聽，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唔好節食啊！個身體真係會變差，你個身體變差嘅時候，你不單止瘦唔到之餘，你身體差咗，如果到你之後再想減肥，仲難。真係唔好節食，因為我同佢都試過節食㗎啦，已經係出過事㗎。當你瘦到，但係嗰種瘦係消瘦咯，係其實係睇得出㗎，係明顯人哋睇落去，你係消瘦咗，個樣係唔同啲嘅，唔健康嘅瘦係啊，唔同話你即係健康食得足夠嘅時候咧，嗰個面色都係唔同啲嘅。冇錯，即係飲食係好緊要啦。咁即係如果你哋想詳情知道究竟乜嘢係健康飲食咧，你哋可以隨意咁 inbox 我哋又好點樣，我哋會好樂意解答。係啦。係啦，咁同埋講翻頭先嗰啲坊間嗰啲好搞笑嗰啲啦，我睇咗幾個嘅，即係睇到好多人 share 嘅喎，跟住啲人咧 share 完嗰篇文章就會打，等我呢個禮拜試下先咁樣，我真係睇到都驚，有啲係叫你食頭先嗰個食蕉啦。西柚啊，最多係咩鄭秀文減肥法啊，嗰啲到而家都仲有㗎。我哋中學嗰陣大部分都係啲生果，其實咧好多食物都係好有營養價值嘅。咁但係唔係叫你淨係食嗰一樣嘢咯，因為係唔足夠㗎嘛。你其實你身體係需要好多唔同方面嘅營養㗎嘛。咁但係就聽到好多話，我試下先，或者有啲嗰啲咩蔬菜汁啊，係啊，呢排好興啊，好興啊，10日啊，淨係飲個蔬菜同埋生果撈埋嘅嗰個汁，乖乖地就去減肥排毒啊嗰啲咁樣，係連續10日嘅。今日咩？係啊，你入去先啦，你乖乖地我先同你去，好冇？係啦，咁就都係講緊啦，即係要自己分析一下咯。你諗下有冇可能一成日淨係食一樣嘅食物，你覺得你會唔會健康啊？唔會㗎嘛。請人食蝦條嗱，呢啲就係唔健康，呢啲就係唔健康嘅食物啦。你要喺呢個窿窿嗰度佢先睇到咧，喺呢度佢哋睇唔到。係一條唔健康嘅蝦條，係啦。咁但係譬如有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食唔食得蝦條咧？減肥期間好難，我唔好辣啊！辣嘅咩呢隻？唔知喎，佢哋自己揀嘅。
食唔食得呢啲咁嘅嘢？係咪真係哎呀完全唔揀得熱浪我5啊0啊朱古力0啊咁樣呢？其實真係睇你自己要求自己有幾高啦。咁即係當然，如果你忍到嘅話，最好唔好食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唔得，我嗰種慾望已經唔得啦，我影響情緒啦，我再唔食呢塊薯片我就爆啦。有㗎，真係有喎。有嘅，我知道。即係如果已經係去到如果去到有情緒嘅話，咁冇所謂㗎，不妨食少少咯，即係唔好過量咯，同埋。講緊你平時如果飲食好乖啊嚇，你平時飲食好乖，運動又好充足嘅時候，你久唔久俾自己食下啲垃圾嘢，係啦，冇乜問題嘅，真係。咁但係當然你唔好一日有一半時間都係放肆自己，係啦，咁就唔得咯。同埋真係唔好一次過食晒一包咁樣咯，可能係咯。氹下自己都要嘅，有時即係喺即係我哋嘅建議喺減肥嘅期間都係個情緒都好緊要嘅。如果你個情緒唔好啦，又夾雜好多嘅。即係負面嘅情緒喺度，其實都會影響嗰個效果。冇錯，會嘅，真係會嘅。一個休息，一個情緒都係好影響。壓力嗰啲都係有影響嘅。係啊，所以我哋係要開心減肥㗎嘛。盡量放鬆心情啦。佢個樣好靚啊！而家佢不嬲都咁靚。聽唔到我哋講嘢啦！我哋呢條片好嘈吵啊！係啊，其實總括都係即係睇到 Crystal 喺呢2個月嘅成果啦。頭先嗰張相係1個月啫喎，咁佢而家一天氣凍啊，費事打大赤啦咁影相啦。我都有諗過嘅，其實都係唔好住啦。咁其實就係講緊點解個進度咁好咧，個成績真係出到嚟咧，因為佢真係一個好均衡嘅飲食啦，即係飲食正確啦，運動係正確啦，咁佢有充足嘅休息啦，咁同埋佢好 relax 嘅個人，好放鬆嘅，冇乜大壓力嘅，係啦。係啦，啱啱講壓力呢樣嘢，其實就係點樣產生？譬如我要好抑壓自己，因為我唔想影響我減肥嘅效果，所以我死我都唔會食澱粉質㗎啦，死我都唔會食多一條菜，計得好足啊，咁樣你個人就自然有壓力㗎啦。咁你其實喺你咁壓抑自己嘅情況底下，其實咧個效果就冇咁好啦。Oh my god！ 唔準咁啊！我咧攞緊嗰時之後咧，我見到係你打哥哥喎。唔係啊，媽咪，我揸住咗咧之後佢要處理一啲假事先。佢又打我呢度啊！好嘅，哥哥同妹妹講對唔住。對唔住啊！妹妹你又同哥哥講翻對唔住先。係啦，發生呢啲暴力嘅事件喺屋企。處理情緒上嘅。啱啱先講緊啦，情緒好緊要嘅係。我覺得呢度有條棍。好啦，即係我哋呢個直播咧都唔能夠太長㗎啦，好危險啊！我覺得我哋而家。奶媽。Hello， 朗朗。Hello。開始未？完啦，唔好意思，已經係完啦。其實真係講完啦。係啊，唔係仲有冇啲好笑嘅嘢啊？減肥嘅嘢。好笑減肥嘅嘢其實。係啊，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知咩係非肉類蛋白質嘅，我發現。我哋俾好多槍射緊，唔好撳啦，收埋佢。聽唔到我哋講嘢。係啦，非肉類蛋白質，其實我唔知點解會咁難理解咧。肉類蛋白質大家明啦，豬油羊雞啦、蝦蟹啊嗰啲啦，係咪？咁咧非肉類蛋白質咧就係雞蛋啊、豆腐啊、豆漿啊，青豆。青豆有好多人都會喺度諗，佢係非肉類蛋白質啦，定還是係蔬菜？其實好多豆類咧都係屬於非肉類蛋白質嘅，其實係啦，即係毛豆啊嗰啲枝豆啊，嗰啲都係屬於非肉類蛋白質。但係如果你哋唔清楚咧，其實你一打喺 Google 度打出嚟，佢就會話俾你聽佢係屬於咩類㗎啦，係啦，咁所以有啲人話點解即係我食素㗎喎，咁我咪好難建立肌肉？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非肉類都有好多蛋白質嘅，優質嘅蛋白，冇錯，係啦。咁就選擇都多嘅喎，選擇都唔少嘅喎。因為其實佢即係黃豆類製品全部都係啦，咁跟住牛奶嘅製品全部都係啦，咁啲乳酪啊、芝士啊嗰啲都係嘅。咁但係當然呢啲都係揀低，即係脫脂啊、低脂、低糖嗰啲咯。係啦，冇錯啦。咁就其實選擇係好多嘅，所以唔好以為我哋係食嚟食去都係嗰幾樣，唔係嘅。我哋基本上咩都可以食嘅。當然其實個概念一定要知得好清楚，我哋先會話，即係譬如可能你點解見到我哋去打邊爐都得嘅咁樣？其實如果個概念清楚，打邊爐都係可以嘅。第一樣嘢要提嘅，因為而家天氣凍啦，即係打邊爐食菜先。
係一定要烚咗菜先。冇錯。係啦，一來對個消化系統好啦，即係食咗菜先；二來係因為如果你烚咗好多肉之後先烚菜咧，啲菜係吸晒嗰啲油啊。咁你等個煲湯仲係未係好多油嘅時候食咗菜先，係啦，咁就會好好多嘅。同埋除咗我哋即係呢樣嘢話吸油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哋平日每一餐都係最好嗰個次序都係生果啦、蔬菜，跟住非肉類蛋白、肉類蛋白同埋澱粉質咁樣排法，係個次序咁樣排法嘅。冇錯，都係食嘢都係有個次序嘅，其實係講緊對成個消化系統好啊。咁你成個消化系統好，其實吸收能力又好啲啊，即係成個運作個身體嘅運作都會好啲嘅。係啦，以前就習慣係飯後果噶嘛，中國人咁就其實之後研究其實係對身體唔好嘅，同埋飯後果係會肥嘅。係呢一樣嘢係飯後果係一定會肥，所以生果係要餐前食嘅。同埋咧，你留意下，你可以試下，即係如果不嬲啲人係慣咗飯後果嗰啲，你而家試下調一調咧，你會發覺你嘅便便真係會暢。冇錯，係有明顯嘅，好明顯嘅改善，暢順好多。咁但係當然生果都要揀喎，唔係全部生果都好啦。係啦，榴蓮嗰啲就牛油果係咪生果啊？牛油果係㗎係嘛？好似啊。牛油果，但係就好肥嘅，其實我係好高營養價值嘅。係啦。但係其實牛油果係好肥嘅。其實我哋都唔建議話喺減肥期間食牛油果嘅，除非你堆咯，一啖咁樣。係啦，即係撈落啲沙律度咁少少，我覺得 O K 嘅。牛油果其實同呢一個榴蓮係同類啊，係有脂肪嘅生果類。係啦，咁就其實蕉咧都比較肥啲嘅。當然佢對腸胃好好啦，個個都知㗎啦。咁但係又唔可以食得太多咯，即係佢本身糖分好高，又有澱粉質喺裏邊咧。仲有我有一樣都聽過好好笑嘅，咁就係咧譬如我肚餓嘅時候啦，唔好意思啊。譬如我餐與餐之間肚餓嘅時候，咁我淨係走去食咗好多大量嘅生果咁樣。咁其實因為你個肚已經空肚嘅時候，你食大量嘅生果咧，有啲酸性，其實你個胃都係會唔舒服咯。冇錯，同埋個升糖指數係非常之高，唔可以當呢個生果係一個零食嘅。如果係餐與餐之間你真係肚餓咧，有啲人咧就會食餅乾啦、花生啦，仲有咩生果啦咁樣。其實呢幾樣嘢都係好危險㗎，因為生果你唔容易飽肚嘛，咁所以你就會食咗好多生果嘅時候咧，糖分就好高啦。咁而餅乾咧，其實你好容易嘅啫，你只係翻去後邊嗰度睇下佢個卡路里，其實係好恐怖啊！冇錯，你唔好以為蘇打餅好瘦。我唔知㗎，我以前好中意食蘇打餅㗎，跟住原來係好誇張㗎個卡路里，跟住之後我唔食啦，我好似嗰隻叫做咩奶鹽太平係啦，奶鹽超好食。係啊，超好食！我嗰陣時真係可以一次過食晒成包咯。跟住之後我發現原來一包係有400幾個卡路里，等於你一餐啊。係啊，咁如果真係餐與餐中間覺得我應該食咩咧？我哋會建議食蛋白啦，係雞蛋白啦，菜都 OK 嘅。如果真係冇嘅，喺街買支無糖豆漿飲下啦。都 OK 係，都係呢個都係蛋白質嚟嘅，即係非肉類嘅蛋白質。冇錯，無糖啊，重點。但係唔好買嗰啲百佳惠康嗰啲喎，即係啦豆腐鋪嗰啲啊，即係豆腐花鋪嗰啲啊，嗰啲會好啲嘅。係啦，其實你哋有啲咩飲食嘅問題都可以，因為呢個話題係唔會講得完㗎。只不過即係我都想提大家，如果喺把劍咧呢度啦，即係如果你喺即係 Facebook 好多人 share 一啲所謂嘅食譜啊，或者一啲即係話你包你一個月瘦唔知幾多磅嗰啲咧，自己分析一下先，做啲 research。去睇下究竟係咪真係 work 咧嗰件事，佢個營養均唔均衡咧，會唔會淨係偏埋咗一邊咧？即係可能淨係集中喺蔬果類，佢原來冇乜飯冇乜肉嘅，咁樣咧，咁同埋其實好多嘢要配合嘅，譬如你本身工作個勞動量好大嘅，其實又同做寫字樓嘅人食嘢個量又會有啲唔同嘅喎，係咪？有幾多毛喺度？鋪平佢先。哇！你個畫面即刻靚咗啊！即刻靚咗，係咪 brand 咗？有幾多毛？係啦，就係大致上都係咁樣啦。仲有一樣好重要，就係你睇完嗰個食譜，你要知道你能夠堅持到幾耐咯。即係有啲食譜好恐怖㗎嘛，即係可能上午食一個西柚，跟住下午食一包餅，跟住夜晚食一條香蕉㗎嘛。咁其實我當如果佢真係 work，你同我講話，爭啲諗
如果你話唔係喎，真係試過咁樣試過5日真係瘦咗好多喎，真係輕。唔係通常咧，我聽嗰啲咧係輕咗好多，唔係瘦咗好多，係輕咗好多。咁咧出咗全名添。跟住係啦，係輕咗好多而唔係瘦咗好多。咁但係我哋就要分析下呢樣嘢，我哋可以堅持到幾耐咧？而我哋堅持落去嘅時候，會唔會令到我哋身體嘅出狀況啦？冇錯。影響身體嘅機能啦咁樣。因為你長期咁樣食咁樣嘅餐單咧，其實都會影響到你健康噶嘛。咁所以我哋就睇翻我哋自己嘅飲食嘅時候，我哋係長此咁樣 keep 住落去咧，都係冇問題嘅。同埋最緊要知道你減咗嗰幾磅係啲乜嘢。係啊，好開心啊！真係有好多女仔，哇，好開心啊！減咗2磅啊，咁樣咯。其實真係你屙到都冇咗啦，嗰2磅。呢個唔好意思啊，頭先發生意外。係啦，繼續。發生意外，但係呢隻衰嘢，等我抱走佢先。我哋跌咗落街啊！好。其實都差唔多啦，講咩啊？係咪啊？講緊即係飲食啦，即係唔好都係講緊你哋一定要均衡飲食。我哋臨跌落街之前講咩啊？我好似未講過。講緊死啦，唔記得咗，太突發啦！啱啱嗰件事嚇到個腦唔知飛咗去邊添。係啊，講緊你減咗嗰幾磅係啲乜嘢？係真係要知道咯。可能有時其實減2磅真係唔難嘅。係啊，你試下一日唔飲水，第2日屙清晒佢咁，可能3、4磅添。係啊，真係㗎，所以唔使見到個磅數好開心。係啦，而家開始出到一啲 post 咧，見到咧係一啲練到好犀利 muscle 嗰啲女仔咧，反而係重咗嘅喎。係正常。係啊，你見到佢哇瘦咗好多，fit 咗好多喎。但係佢磅數重咗，可能重咗成5、6磅咁樣㗎。係啊，所以其實係唔需要你上磅嘅時候，其實係唔需要見到個磅數有上落嘅時候有咩特別嘅情緒。係啊，因為我哋而家咧元朗班嗰度咧，咁啲同學仔都上咗1個月多1、2堂啦，即係個運動班同伸展班。咁咧佢哋因為我哋都會一路每一堂都同佢量度住佢哋嗰個指數嘅，即係肌肉率啊、脂肪率啊、身體年齡等等啦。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全部都重咗。全部都重咗。點解咧？因為肌肉係多咗，脂肪少咗。但係呢樣嘢，如果你個脂肪少咗，肌肉多咗，你睇落去個人係縮細咗。冇錯，個望去都瘦咗好多㗎，firm 咗、瘦咗，去咗啲水腫。但係就係個磅數重咗。但係即係如果以前一般嘅概念就已經好驚啦。哇！我做咗成個月運動重咗，唔係嘛？係啊，傷心啊即刻。但係好彩，即係我哋唔係睇磅數嘅，即係睇肌肉率同脂肪率。咁都同佢解釋翻，即係大家都知肌肉係重過脂肪㗎嘛。咁你肌肉多咗嘅時候，重咗係好合理嘅呢件事。咁佢哋都覺得又係喎，咁佢哋真係咁啊，褲又鬆咗，衫又鬆咗，好開心㗎喎。嚇死我！真係夾真係夾扁隻貓。好彩縮得快啊！係啦，我哋呢個狀態都唔能夠傾太耐㗎啦。而家我哋傾咗幾耐其實？都半個鐘㗎啦，有都。係嘛？咁我哋再喺 Facebook 嗰度，你哋留言俾我哋睇下，下次想傾啲咩啦？我哋傾咩都得嘅，其實。傾咩都得㗎，係啊，咁啊，但係都會 keep 住我會跟進咗你嘅進度。好啊，我會報道，如果你衰咗，我都會話俾人聽。唔會衰㗎。耶！我都知我唔會衰嘅。係啊，俾啲信心佢啦。咁同埋如果有啲咩關於飲食啊、運動啊，或者真係想做運動唔知邊度有班啊等等呢啲咧，都可以問我哋嘅。係啦。仲有啊，上次其實都有好多人 inbox 咗我哋咧，話join 上一次嗰個Open Day 嘅，咁但係咧好可惜8號風球係啦，咁你哋可以約翻我哋時間嚟緊。冇錯。25號啦，25號我哋喺 M48見啦。好啊，就咁，拜拜。拜拜。我隻 monkey 咧？你隻 monkey。拜拜。